去睇下 B 部仔，哇！哇好味完啊！阿 B 部好中意食新出品呢隻卡樂 B 芝士味香草薯片，真係呢一隻，真係幾好食。要唔要？要唔要？要唔要？喂喎！呢隻餵食貓，多都俾佢食晒。你俾唔俾相思食啊？我又食啊，相思又食啊，哇！嚟啦！哇！好啊！要咩啊？哇你啊！邊個要？B 部要唔要？呢度 B 部要唔要？B 部呢度啊！哇你企上去做咩？哇！相思仔唔好食。喂，要唔要？要唔要？好啦，夠啦。